Hello，我係錢展偉，未來嘅 M 記 CEO。我喺2013年開始咗走入職場嗰邊體驗生活嘅一個工作，做過保安員啦，做過超市啦，做過清潔工啦，好想試下咧投入咗一個勞工嘅身份去睇現實嘅世界係點樣嘅。作為勞工咧喺個工作崗位上面咧，我哋只能夠咧跟住即公司嘅政策啦去處理嘅垃圾。好多麥當勞都會有倒液體嘅分類啦、紙杯嘅分類啦。咁但係咧喺我經驗上面咧，其實入邊呢啲所有嘢咧唔係真實會有人再回收嘅。所以個分類咧，我哋就可能市民或者員工做咗啦，到最後咧，其實我哋冇一個環保嘅實際意義喺度。作為勞工好似變成額外工作，點樣喺一間公司入邊落實去實質去做減廢措施咧？佢要培養到員工啦、市民啦，真實去推動環保嘅價值，即係覺得自己真實地去做緊一啲嘢。公司其實都需要喺個管理制度上面去諗下點樣可以透明化。點樣可以同前線員工多溝通，同時間就住佢哋嘅困難咧，喺人手制度上面咧進行一啲配套，令到減廢呢件事咧喺唔同嘅角色身位上面咧都有一個公平嘅而且亦都有積極面嘅去參與嘅可能。台灣嗰間麥當勞咧個門口正門啊，佢就會連出咗佢哋有啲咩嘢嘅選擇出嚟。但係香港可能就唔係啦，好多時候你係冇選擇，你只可以參與嗰個浪費嘅嗰個過程。8月啦，咁我就試過做麥當勞，做咗大概半年左右啦。結果咧就因為我提出一啲犯中嘅問題啦，結果咧就最後咧就被炒咗。一間麥當勞就可能每日都可能有8桶或甚至乎超過8桶嘅垃圾。呢個垃圾量咧就係計佢堂食嗰啲啫。你拎走咗之後帶翻屋企掉嗰個垃圾量咧，其實可能更加多。所以我覺得麥當勞佢其實有責任啦，或者其實係一個好好嘅50週年嘅一個給香港人嘅一個禮物啦，去嘗試去減廢，去嘗試減走啲紙杯，無論回收或者使用重用杯都好。喺50週年去值得去為香港人咧推動呢一種改變。希望大家可以一齊推動政府同埋企業，俾香港市民多一個環保嘅選擇，推動重用杯。